佢反而唔會，呢隻嚟㗎咁啊。即係好似有 friend 到咁樣咧。唔係啊，佢哋知佢係 BB 啊。係咯，又唔會恰佢喎，幾好喎。知㗎。係咯。我知道 BB 㗎，你就算人個 BB 出世都知㗎。我又唔恰佢喎，即係見到佢有啲會恰佢啊嘛，會爭寵啊嘛。佢呢個又唔會喎。毛毛，你咁食嘢同唔同嘅咧？佢會唔會？佢肯食啊。即係貓糧佢都肯食。貓糧狗糧差唔多㗎咋，即係爭咗佢食唔食嗰隻牌子嘅。356，係啦。佢走啊！你哋喺公司沖咗佢一次㗎啦嘛？睇咗一次喎。都成個肥豬咁，好得意。唔使驚，唔使驚。好得意。唔好俾佢食嗰啲啊！Nini 睇唔睇啊？好驚啊你！呢唔使你沖。咩叫都唔叫下喎，真係吠都唔吠下喎，真係。男仔定女仔知唔知啊？男仔。全身黑色。咦？呢個係咩紅色嘅？咩紅色啊？咩嚟㗎？有血。佢唔夠1個月啦，肯定1-2個禮拜嘅啫。1個月一定識自己揾嘢食啦，1個月。咁知唔知佢阿媽係邊個？佢阿媽。嚇？唔知邊個擺低，不過唔係，我又覺得係佢應該知嘅，不過佢又話。即係 weekend 嘅話唔知。佢又話有人劈低門口，唔知邊個，應該係有人俾佢養，佢又唔想養咁大隻。